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手機支付功能啦。因為好多過嚟住嘅朋友，佢哋都會擔心佢哋嘅支付嘅問題，因為佢哋可能真係未用過手機支付。咁其實我哋只要辦理咗我哋嘅內地嘅居住證，同埋有內地嘅手機號碼，同埋內地嘅銀行卡，我哋就可以去幫佢開通呢個手機支付㗎啦。其實我哋可能聽得比較多嘅一個就係我哋嘅微信支付，另外就係我哋嘅支付寶嘅支付系統。有啲朋友佢哋會擔心話，我哋開通咗香港嘅微信支付啦，但係我哋只係綁咗香港嘅銀行卡，可唔可以通過微信支付去直接使用香港銀行卡上面嘅金額呢？我哋只要將我哋嘅香港嘅微信支付度綁咗我哋內地嘅身份認證信息，比如話居住證然之後再綁一張內地嘅銀行卡，咁樣就可以通過我哋嘅嗰個切換錢包地區呢一個功能，去開通我哋內地嘅微信支付㗎啦。咁我哋咧亦都有嗰個跨境匯款嘅功能，可以直接將我哋微信裏邊嘅香港銀行卡嘅錢轉入去微信嘅錢包，或者我哋綁定咗喺微信裏邊嘅嗰個內地嘅銀行卡。